大家好，好耐冇同大家更新啦。今日咧同大家更新一下視頻，即係話咧而家馬上咧就到世界盃啦嘛，好多人都係比較中意睇嘅，所以咧就係、我哋而家都係做得非常好㗎，一款盒仔。呢部嘅話咧，佢係行 WiFi 6嘅，CPU 行得係非常快嘅。佢呢隻嘅話咧，可以睇到嗰啲N 加 D 加 H 加嗰啲同步嘅嗰啲片啊、電影啊、劇集啊嗰啲都全部都係可以同步睇到。而且咧，佢後台嘅話咧會實時更新嗰啲最新嘅戲劇嗰啲出嚟嘅。咁仲有咧就係嗰啲香港朋友比較中意睇嗰啲運動啦，就係、好似波啊嗰啲啊，全部都會有㗎嚇。世界盃跟住咧就係、香港朋友中意入嘅頻道裏邊嘅睇嘅，全部都會有，包括嗰啲Elta 啊運動啊嗰啲啊F1 啊嗰啲運動啊嗰啲啊都會有嘅。咁大家咧就都可以過嚟試一下呢部盒仔，我哋都係賣得非常好，賣得非常多嘅，性價比超高嘅一部盒仔，而且咧佢係非常高清，佢係嗰個 CPU 係行得非常快，我哋咧就係個 RAM 都係好快嘅，咁咧就冇地區限制，係無論你喺內地啊、香港啊、外國啊用啊都係得嘅，咁價錢嘅話都係非常做到非常之優惠。大家有興趣嘅話，你都可以到鋪頭試一下，睇下有啲乜嘢可以睇到咯，睇下有冇你啱心水嘅。咁咧，我哋仲有咧就講埋呢一隻嘅話咧，係一隻平板呢隻酷比魔方，我哋上次其實都有講過噶啦。呢隻嘅話咧，我哋都賣得多，就係就是反響比較好。咁咧呢隻嘅話咧係8.4寸，就係細細嘅隻咯，就係比較方便攜帶。佢呢隻嘅最主要嘅特色之處咧，就係佢嘅memory 比較大，即係佢嘅內存係256GB 嘅內存，非常大。而且咧佢呢隻可以刷卡咯，可以兩用咯。就係都可以刷卡啊，可以咩嘅話咧，而且佢係即係 Google 啊、行 Google 啊、YouTube 啊嗰啲，我全部都會有㗎。Google 啊，包括 Play Store 啊，嗰啲啊，YT Music 啊，嗰啲 YouTube 啊嗰啲全部都有。咁咧，我哋會送啲 Apps 啦，有買過嘅朋友都唔陌生㗎啦，會送啲 Apps 俾你睇戲睇劇。睇埋嗰啲電影啊、睇波啊嗰啲卡拉 OK 啊嗰啲都會有，我哋都會送埋俾你嘅。咁呢隻嘅話咧就係加咗個內存啦，而家內存嘅話咧256G 嘅，係非常大㗎啦。而且咧就係你如果話覺得唔夠，仲可以去添加你自己個內存卡入去都係可以，而且咧都係可以插 SIM 卡嘅。呢隻嘅話咧，我哋有埋嗰啲保護套啊、支架嗰啲送埋嘅話，我哋而家呢隻8.4寸嘅話，酷比魔方咧，我哋而家咧就做緊一個優惠價錢啦，980蚊，係256GB 嘅內存嚟嘅，係超大內存，絕對夠用噶啦，非常方便攜帶，非常好。咁咧呢隻咧就 Lenovo 呢隻啦，都好多朋友都買咗。呢隻咧有3個 size， 11寸、12.1寸、12.7寸，都係即係 WiFi 版嘅呢個。而家有更大內存嘅話都有，就係256GB 嘅內存都有，就係價錢會貴少少。因為而家呢排時間嘅話，嗰啲內存卡嗰啲有升價嘛。咁呢隻嘅話咧，我哋全部都有㗎。你就係都可以過嚟睇一下，因為咧佢哋呢兩隻嘅 mon 都係2.7K 嚟嘅，非常非常高清。咁樣嘅話咧，如果有啲朋友話要加添碼，要中意打 game 啊嗰啲啊，全部都係得嘅。咁咧就係大家可以試一下咯，過嚟睇一下，一定會俾到最平嘅價錢嚟嘅。包括 Lenovo 平板啊，包括酷比魔方啊，包括嗰啲電視機頂盒啊嗰啲，都可以過嚟試一下。呢隻咧係 T1 翻譯機嚟嘅，佢咧可以翻譯到146個國家嘅語言，非常精準，非常快。即係話咧，其實都有好多朋友買過，喺我哋鋪頭度都現場試過。佢咧可以翻譯得非常精準，仲有咧佢可以遠程翻譯。佢除咗我哋實時翻譯之外，佢咧可以遠程翻譯。即係譬如啦，而家你同你嘅 friend 喺外國啊咩嘅話咧，你識講乜嘢，即刻跳到佢嗰邊就係變成佢嗰度嘅語言，包括你嘅粵語，佢都有埋一齊可以 WhatsApp 又好、微信又好，就全部都可以 send 俾佢嘅，佢可以接收得到。咁佢同樣嘅，佢嘅話講乜嘢發送到你呢邊，你都可以收到你個想要嘅粵語，即係非常容易理解咯。對啲老人家或者係我哋日常工作當中開會啊嗰啲係非常方便嘅一個磁吸翻譯機。而且咧，佢呢隻嘅話咧係細細嚿嘅，好薄，佢做到超薄，仲有埋一個支架咯。咁樣嘅話，有陣時咧就可以
即係話吸喺個手機下邊，又唔使話多嚿嘢。咁仲有咧，佢係可以做到我哋嘅視像通話嗰啲，全部都可以即時翻譯，係非常精準、非常快嘅。而且無論即係佢嘅接收嘅就是佢哋接收嘅話，你係做到非常好。咁咧，大家都可以試一下啦。呢隻而家就係目前就係最新嘅呢一隻最好嘅呢一隻 T1 翻譯機。呢個嘅話咧，而家係收到嘅反饋係非常好，用過嘅朋友都知道啦。咁咧，佢呢隻嘅話，呢個軟件嘅話咧係終身免費嘅，佢唔需要話係俾你用1年就要收費嗰啲，就冇呢個問題。所以呢部機嘅話咧，其實真係超值咯，出去旅行又得，日常生活中、工作中都非常好。咁嘅話咧，呢隻嘅話咧，我哋都係做緊300幾蚊嘅啫。如果有分咩嘅話需要嘅話，都可以過嚟睇下。有啱嘅話咧，就係俾到最優惠價錢，都係3字頭，300幾蚊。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隻最新款嘅一個投影機，因為之前咧有好多隻其他款式嘅，但係嗰啲咧就係價錢比較平啲，但係咧佢裏邊有啲解像度咧就係比較一般。但係而家呢隻咧最新款嘅呢隻款咧 HY800呢隻，佢呢隻裏邊咧就係真正可以做到4K， 係非常高清。仲有呢隻裏邊嘅流明度係纖深流明，纖深流明就係話你而家你嘅房間都唔係好黑嘅情況下，你都係可以睇到好清楚，就唔需要嗰啲一定你嘅房間要黑掹掹嗰啲先係睇到清楚。呢個就唔使，因為佢嘅解像度咧係真係可以做到4K， 仲有佢嘅流明度係纖深流明一樣噶啦。佢呢隻咧係可以做到自動聚焦，仲有可以自動校正。佢呢隻可以最高係可以放大150吋，但係一般咧就係100吋都差唔多噶啦。而家咧我哋可以俾大家 download 嗰啲盒仔有嘅嘢，俾你睇戲、睇劇、睇波、卡拉 OK 唱歌嗰啲 app 咧都可以一樣㗎。如果你想要睇波，我哋嗰啲咩 M 字頭嗰啲波咧，我哋都一樣嘅，可以加埋呢個裏邊，就可以全家人一齊去下個月去睇埋世界盃啦。而家俾大家睇下裏邊嗰啲質素啦，好似而家我哋睇下呢個《正義女神》呢部新嘅劇。好清啊，真係！而家可以睇到我哋周圍嗰啲環境都唔係特別黑，但係都可以做到解像度都係可以做到咁靚嘅，非常清。你去睇我哋而家呢個環境都唔係好黑㗎，啲燈都係着嘅。係啊，啲燈都全部都係着嘅，但係而家都可以做到咁高清，真係金方軟片嗰啲畫質嘅，因為呢隻真係最高質素，好多客人都買過。而家我哋又攞過嚟介紹下俾你哋睇下參考一下，有需要投影機嘅 friend 可以過嚟鋪頭試下嗰個質素咯。呢隻最新款嘅投影機，啱啱我哋都有試咗嗰個解像度啦，相信大家都知㗎啦。呢個一定係好嘅，同之前嗰啲投影機係唔同嘅。呢隻咧俾大家做到一個優惠價錢，850蚊，1000蚊都唔使買嗰啲幾千蚊㗎啦。呢啲玩下睇下戲劇，成家人一齊睇下嗰啲煲下劇集啊，都幾好啊。而且呢個係喇叭聲都夠大。係，仲有咧有一點非常重要，佢嘅散熱嗰個效果非常好。啱啱我哋喺呢度試咗，我哋自己有試咗幾分鐘㗎啊，一啲啲亦都唔會，因為佢係呢兩邊係上熱嘅，係非常好嘅。係有需要投影機嘅朋友可以過嚟鋪頭試下。呢啲咧你就唔需要買盒仔啦，因為你買呢個投影機就係送埋盒仔有嘅 app 俾你，就係慳咗買盒仔嘅錢。仲有咧，而家同大家講下呢個充電寶，呢隻咧就係上次有講過噶啦，但係呢隻咧就係老朋友噶啦，之前都有做過呢隻款，呢隻茶生呢隻充電寶。之前咧做過啲款式咧，佢就係只有3C 可以做到上到飛機，但係咧就冇呢個 QR code 冇個二維碼。但係而家國家出到嗰啲新規啦，你明年嘅3月開始，你冇嗰啲 QR code 你就上唔到飛機啦。咁咧而家工廠咧就係出咗一模一樣嘅款式，咁咧就係多咗呢個 QR code。咁你就因為有啲客人咧就係講話中意呢啲款式，因為呢個咧就係細細嚿。都係1萬毫安，但係呢個就比較細嚿啲，就係點講啦，精緻啲咯。但係呢隻咧就係有啲人中意嗰啲帶磁吸嘅嗰啲功能，佢就要選擇呢隻。呢兩隻其實都係1萬毫安，都係3C 帶 QR code，就係話唔同牌子，但係唔同 function 咯。一隻就係簡單啲，
只需要線充，因為有啲手機冇磁吸充㗎啦，咁佢就可以選擇呢啲線充㗎。咁如果屋企嗰啲需要佢磁吸嘅嗰啲功能咧，你就可以選擇呢隻，因為佢係唔單單只可以磁吸手機，佢可以充埋手錶、充埋耳機都可以嘅。咁呢隻款咧，而家俾大家做到一個優惠價錢，130蚊。咁呢隻茶生呢隻咧，就係俾大家做到一個優惠價100蚊。都係3C 帶 QR code， 都係1萬毫安，呢啲係實做嘅，係冇虛標嘅。所以有需要嘅 friend 去過嚟鋪頭睇下，都係有2種顏色。呢個咧就係同之前一樣噶啦，有黃色。呢隻咧仲有一個黑色。而家同大家就介紹到呢度啦。今日咧全部都係呢啲產品，就係性價比比較高嘅性價比。仲有咧就係話，我哋日常都需要用到呢啲產品啦。好似機頂盒啦、煲下戲劇啊、尿袋啊、投影機，有啲屋企冇電視機嘅，買個投影機呢啲，仲有咧嗰啲平板啊，呢啲產品全部都係疫情需要用到嘅。咁如果咧有需要嘅 friend 去過嚟鋪頭睇下裏邊嗰啲質素，試下裏邊有冇啱心水嘅嘢。得啦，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拜拜。